大家好，我係豬媽，歡迎收聽收睇豬媽頻道。希望大家俾個 like、免費訂閱同埋按埋個鐘仔，當俾豬媽一個鼓勵。多謝大家。今次呢，同10個老友記參加咗廣東旅遊嘅 CDG 077，係去東莞2日1夜嘅。團費呢係99，導遊費呢就2天共160蚊啦。咁加埋呢，即係每人要交呢個250蚊啦。咁深圳灣集合嘅呢就係9點30分啦，而福田口岸嘅呢就係10點30分嘅。咁我哋梗係喺福田集合啦。我哋今日嘅旗號呢係97喎，而今次嘅導遊呢係一個男士嚟嘅喎，佢就叫做李仔啦，因為佢姓李嘅，所以我哋呢就稱呼佢做李仔啦。今次都唔算多人喎，因為呢集合嘅時間比較晏少少啦，10點半呢，咁所以呢，我哋都唔見得太多人嘅嗰日。咁我哋人齊呢，就向另一邊行啦，就一齊去另外一邊搭車咯喎。去到呢，已經有架車喺度等緊我哋咯喎，咁我哋齊人呢，就上車啦。咁啊去深圳灣等埋其他團友啦。阿司機哥哥呢都好落力喎，幫我哋呢搬咗啲行李上車。咁上完車之後呢，咁阿李仔呢都話自己係一個靚仔嚟嘅喎。原來佢係一個藏族人嚟嘅，佢話呢，佢哋嗰啲人呢，嗰個眉多數都好突嘅喎，而呢，佢係比較突得少啲嘅，所以佢都算係靚仔喎。咁我睇佢都 OK 嘅，整體嚟講佢都唔錯嘅。我哋今次都算順利，咁呢就11點鐘呢就去到深圳灣接埋啲團友啦。咁去到另一個景點呢，就係去呢個深圳博物館喎。咁去到嗰陣時大約1點鐘到啦。原來入去都幾嚴謹嘅喎，咁我哋呢就要經過一個通道先可以入去，好似過關咁啊。你入到去呢，覺得佢都好寬敞喎，周圍環境都唔錯嘅喎，都好靚下嘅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睇到去嗰個大堂啦。嗱，你睇下啲環境真係唔錯㗎，都好闊落嘅。咁我哋呢，就要上2樓先可以睇到嗰啲展館嘅喎。嗱，我哋呢個係其中一個展館咯。嗱，呢度又係一個其中嘅展館啦，呢度係講下啲歷史人物咯。呢度呢，有好多蠟像睇嘅喎，同埋呢又講下啲漁家女啊，佢哋啲文化咁咯。嗱，呢度介紹下啲漁帽啊，即係以前啲漁家女嗰啲帽啊咁樣。又會介紹下呢做大戲嗰啲戲服啊，啲古時人物呢，嗰啲衫真係好論盡。嗱，佢呢啲呢，就做戲嗰啲啊，掃嗰啲掛喺度個面嗰度嗰啲啊，呢啲就係介紹佢哋嗰啲咁嘅戲服啦。嗱，呢啲都係啊，仲有介紹下以前嗰啲人物啦，啲皇帝啊嗰啲啦，唔同朝代嘅皇帝啦，亦都有影出嚟嘅喎。又會好多蠟像呢，又整到呢係介紹嗰啲民間嗰啲，有啲鋪頭啊係去睇病嗰啲咯，又去做衫嗰啲啦，都好特別啊！呢啲周圍都好多蠟像啊。呢度係講啲文人雅士啦，講啲書啊。呢度全部都係唐詩300首。好啦，咁我哋睇完呢度呢，就去食飯咯噃。呢個呢，就係我哋去食飯嘅商場嘅入口嚟嘅。呢度係要搭 lift 上嘅喎，唔記得佢上幾多樓啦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個門口，入門口個位啦。呢個入門口個位呢，有好多汽水啤酒喎，你可以。如果想飲啊，自己要買噶啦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個大堂，係食嘢嗰個食堂應該係。
我哋今日就係食椰子雞加功夫冇骨水腐魚喎。咁魚咧其實得好少嘅啫，唔多嘅。咁啊雞有2隻啦，有啲丸仔啊，有啲腐皮俾我哋嘅。嗱，有啲冬瓜啦，又有啲菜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所謂嘅魚啦，佢係咁多嘅啫，份量唔係多嘅。咁但係咧，冬瓜同菜咧就任食。咁呢餐我都滿意嘅。食完之後咧，我哋有啲時間咧就落街，下邊有間超市可以行下嘅喎。嗱，呢度又有啲蛋撻啦。嗱，呢間就係超市啦，唔算大嘅，一般啦，都係。周圍都好多嘢賣嘅。呢度就接近過年，所以有好多啲賀年嗰啲，又有揮春啊嗰啲嘢賣下喎。哇！臘腸啊，真係大堆啊，任揀啊，真係。咁去到2點半左右咧，咁我哋就去另外一個景點啦，就係懷舊豆瓣廠啊。咁呢間豆瓣廠咧，應該係我哋以前好耐之前咧成日去嗰間嚟嘅，但係咧就而家咧就翻新咗啊，靚咗好多啊，全部都唔同晒啊！佢仲有整咗一啲咧係可以啲人喺度飲嗰啲叫唔知咩咖啡啊！嗱，你睇下呢度係介紹佢哋嘅點樣嘅製作啊，個過程啊。相信好多朋友咧都嚟過呢一樹噶啦，不過而家翻新淨咗好多，同埋靚咗好多。嗱，呢度有啲俾你哋可以試下食噶噃，好多嗰啲薑片啊，咁樣俾你哋試下啲味道嘅，好多都唔同嘅。嗱，呢度有好多啲啱嘅，如果啱就可以買啲返去咯，做實手信都唔錯嘅。嗱，呢度又有啲銅像啊，介紹下佢哋以前點樣製作嘅過程喎。嗱，呢度有好多啲啱啱嘅鹹鹹濕濕嘅食物啦，陳皮啊，又有梅餅、半邊梅。到3點幾咧，我哋又去另外一個站咯喎，去住阿李仔咧，咁啊一直行啦，行到嗰個果園嗰個位度咧，佢就已經預備好晒啲食物俾我哋啦喎。嗱，有提子啦，同埋嗰啲楊桃喎。不過即係楊桃咧就比較酸啲，提子就一般啦。你話佢甜又唔係好甜，啲皮都比較雜，好似韌少少。咁咧，我哋坐低食完就走咯喎。咁有啲朋友咧就食唔晒啲提子咧，都可以搵我載咗啲返去食咯。不過啲行程都幾緊密啊！食完呢個咧又走咯喎。我成日以為咧去呢個果園咧係去摘下啲提子啊，去摘下啲水果嗰啲，原來咧就咁俾我哋喺度試食，咁試食完又走咯喎。到夜晚咧，我哋去個新光明夜市喎。咁咧呢度咧就要上2樓嘅，埋呢個夜市先至可以返酒店喎。咁因為我哋呢個呢係經過一個街市上2樓嘅呢個範圍，咁啊上面咧又有啲串燒啦，好多嘢食噶，都幾多人行噶，話又有啲蔗汁啊，啲臭豆腐，不過呢度啲臭豆腐真係唔臭嘅，唔似香港咧，真係臭咗9條街，你真係聞唔到佢臭味嘅呢度就。嗱，又有啲5香牛雜鋪啦，又有啲生蠔啊、小炒嗰啲咯，60蚊一打，60蚊一打就送一打。咁啊，又有啲台灣牛奶冰喎，有啲蒜蓉豆皮啊，嗰啲咁樣嘢啦。嗱，仲有啲生蠔啊，又買一打又話送一打喎。
又有啲新疆烤肉，嗱，一串串嘅串燒啊，1蚊串啊，細細串，哇，一個人都可以食10串8串啊，真係。呢度都係啲燒烤串嚟嘅。咁啊，呢度啊有啲小炒啦，炒下螺片啊，炒下蜆啊嗰啲咁啊，炒下粉啊咁啦，仲有炒魷魚。哇！呢度好多海鮮啊，又蜆又蝦又龍蝦。不過我哋都冇食啊，我哋淨係食咗嗰啲麵筋啊、啲豆腐啊咁樣，我哋又冇咩興趣食嗰啲嘢喎。咁啊叫咗一個河粉同埋一個炒麵啦，呢個好似都要20蚊嘅一兜，就比較鑊氣嘅，都好多人食嘅呢一個。其他咧，我哋咧好似唔係太有興趣咯。嗰個酒店嘅大堂啦，又唔算新淨嘅，都係普普通通啦。你咪睇下個酒店房俾你欣賞下啦。呢個就係出外有浴缸添啊，真係唔記得噶啦，耐咗。佢樣樣都齊全嘅，咁就一次性用品就呢間酒店咧都好暗嘅，你入到去咧覺得佢就，你話新又唔係新，舊又唔係算舊，一般啦，即係屬於舊式嗰類咯。嗱，呢個就電視啦。嗱，佢個電視咧係可以收到翡翠台嘅，不過我都覺得叫清噶啦。我哋啲團友有啲話好朦，我哋呢個算係清噶啦。嗱，呢個茶水區真係好簡單啊，整個水壺啦，2支水，2個紙杯，你想飲茶自己帶嚟啦，係冇茶包嘅。嗱，咁我哋咧頭先就冇乜食嘢啦，咁我哋就去咗酒店樓下嗰個位置嗰度食宵夜啦，叫做係喺酒店嘅出門嘅左手邊。咁啊，去到有幾間嘅咁嘅食鋪嘅，咁有理冇理啦，總唔知就係去人多嗰間，我哋就去嗰間啦，因為起碼都有啲保證啊嘛。我哋叫咗皮蛋粥啦、魚片粥啦，同埋海鮮粥。咁咧仲有叫咗一個炒河粉同埋一個炒麵喎，呢度都抵食㗎真係。咁佢嗰個炒粉同炒麵都係18蚊，都幾豐富啊，同埋都幾多料啊，仲抵過去光明夜市嗰度咧都要20蚊啊。佢呢度咧真係即係個賣相靚好多咯。同埋啲粥都好食嘅，仲有叫咗春卷啊，不過冇影到添。春卷咧都係18蚊，有好多條，起碼都有10條18蚊。咁跟住好啦，我哋朝頭早咧就要去食早餐啦。咁我哋朝頭早落呢度食早餐咧，都有粥粉飯麵喎，都算係咁噶啦。嗱，呢度就係呢個煮麵嘅區域啦。佢有豬紅啊、瓜啊嗰啲啊、番薯啊、菜啊、炒河粉啊，有粟米啦、炒麵啦、餃子啦，有香蕉啦、水果嗰啲就有啊。食完早餐咧，就11點半到咧，咁我哋出發去一個平安文化主題體驗公園喎，去睇下個火車頭喎。咁呢個係一個範圍裏邊嘅。嗱，咁我哋睇睇佢範圍裏邊啦，入到去都係好多啲遊樂嘅設施嘅喎。
又有啲湖景啊。嗱，呢度都係小朋友玩嘅。嗱，你哋睇下呢個環境啦。咁我哋都係一路入到去，都係睇呢啲嘢。全部都冇乜人玩啊，直頭係冇啊。裏邊有一個大隻佬人像啊，你可以同佢打下卡、影下相啊。睇火車頭就冇去睇啦，因為咧要俾錢嘅，望一望我哋個個都唔睇啦。咁接着嚟咧，我哋又去食飯啊，就去呢個原鄉食堂嗰度食飯喎。咁咧呢個食飯呢個飯堂咧就要去落去地牢嘅地下嘅。嗱，呢個範圍啦，哇，好似擺緊酒咁啊，真係又係歡迎我哋啦，擺晒啲牌仔喺度。嗱，第一道菜啦，呢個都唔記得，好似應該係五指毛陀湯嚟嘅呢個。跟住一隻燒雞啦，都唔錯嘅，我覺得呢度啲整得都幾好啊，呢度啲食品都。嗱，第三道就係咕嚕肉啦。呢啲屬於廣東菜啦，都係有蓮藕啊、番薯啊、炒番薯啊，都 OK 嘅，可以嘅。呢度呢啲菜式，嗱，又有蘿蔔煮呢個肉丸啊、蒸水蛋啊、肉餅咧，又有小白菜。嗱，我哋嘅主角出場啦，就係呢一個叫做呢個就叫做百香果鮮包，都好香口嘅呢個都。最後啦，我哋有水果，呢個橙都好甜下嘅。整體嚟講，呢餐都算係唔錯嘅。我覺得今餐嘅兩餐嘅餐都可以嘅。我就去呢個俄羅斯市集嗰度參觀啦。呢個係一個最後嘅景點。呢間就係俄羅斯市集啦。大家睇清楚佢嘅範圍啦。呢個櫃咧就係賣嗰啲腸仔嘅，咁都唔貴嘅。呢啲腸仔咧幾蚊一包都有喎，真係好多款式。呢度咧就好多都係賣朱古力嘅，咁如果鍾意食朱古力嘅朋友咧嚟呢度掃貨啦，好多款式朱古力㗎，又唔貴，開口都幾抵食嘅。呢度咧護膚品都有得賣喎，哇，各樣款式都有啊，睇下你有冇用開嗰隻嚟呢度買啦。呢度咧堅果都有喎，每日食幾粒都好有益嘅，咁價錢一般啦，係正常價錢咯。嗱，俾你哋睇下佢個範圍啦，呢就係佢哋賣零食區啦，有餅啊、糖啊，樣樣都有啊。嗱，呢啲就係零食啦，8蚊包，大大包，卜卜脆啊。左邊嗰個就係收費台啦，去左邊嗰個位咧就有擺放好多蜜糖嘅喎，咁我啲姊妹都買咗幾啱翻。佢話咧真係超抵啊，好平啊，咁佢都食開嗰啲蜜糖嘅，咁咧咁佢都買咗幾啱翻去。佢翻去食咧都話好抵食啊，所以咧我都介紹下啲朋友嚟呢度買啦。咁今次咧都好早咧，咁我哋咧就去到福田咧，咁啊諗住早啲翻屋企啦。點不知咧真係大鑊啊！今次咧就啱啱咧地鐵出事啊，咁我哋咧就塞咗成好耐下，跟住咧就好夜先翻到屋企啊，冇辦法，人算不如天算啊！咁而家咧廣東旅遊咧就呢個行程咧有少少改動喎，
咁佢而家就變咗 CDG077P， 係多咗個 P 嘅。咁咧佢呢個行程就去呢個福田咧批發街市啦，懷舊火車頭咧就都係嗰個位置嚟嘅。咁咧佢就特別安排呢個免費足浴喎，有20分鐘嘅喎。咁啊，又去呢個常平步行街啊，有時代廣場喎、百花廣場同埋富盈廣場，仲有好多食肆嘅喎。咁因為我哋上次咧就比較夜啲咧，咁我就真係唔知道有咁多廣場睇啦，因為咧去到都成9點幾，食埋嘢好夜啦。咁我都喺附近咧就唔見到有呢啲位置咯。咁因為都冇乜時間行啦，咁樣食方面咧，同埋咧各樣咧都有一啲係酒店啊，都係同埋一樣嘢嚟嘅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咯。咁如果鍾意我介紹呢個行程嘅，就俾個 like 啦、訂閱同埋俾啲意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